2013 MFD Academy 2013財星同學會。歡迎大家收聽財星同學會嘅新環節師靈教室。咁啊，師靈教室呢個新環節呢，咁啊，顧名思義就梗係有我哋之前訪問過嘅兩位嘉賓師靈喺度啦。咁好似講咗句廢話添。咁啊，師靈教室呢個環節呢，就將會由我啦、Stanley 啦同埋 Jason 去做主持嘅。咁就我哋會每一個月呢，都會邀請咗師靈翻嚟咧，同我哋分析翻每個月呢，究竟呢個大市啊、環球啊、市場上面有啲咩嘅狀況發生咗，同埋未來點樣部署嘅。咁啊，歡迎師靈。Hello， 你好。好啦，咁啊，即係呢一個月啦 ，Jason 咧，我哋睇翻個市都好似即係玩緊過山車咁啊！哇，真係跌到好多，而家6月份啦，尤其是係啦，咁啊，主要都係受住即係兩個比較大啲嘅因素啦，就係美國話退市嗰個消息上所影響啦，同埋即係中國有嗰個又係缺水啦，即係大家啲流動性都出現咗一個問題。咁啊，第一條問題請教翻師靈先。咁其實即係美國有計劃啦，咁啊停咗呢個 QE，咁其實長遠嚟講係好啊，定係唔好嘅咧？其實呢個嘅問題呢，我諗係主要呢個跌浪嘅開始啦，即係美國退市。咁其實長遠嚟講呢，其實退市係好嘅，一定要咁做嘅，因為你個經濟好嘅話，梗係唔使食藥啦，係嘛？咁但係即係可能短期個消息實在炒得太犀利啦。咁因為而家炒緊加息啊，即係炒緊連加息啲孳息率就升晒上嚟，但係講緊連藥都未開始減。咁啊，而家再出埋嗰個schedule， 即係嗰個嘅時間表啦，退市時間表啦。咁市場更加有多啲炒作啦。咁不過短期都係有咁嘅情況嘅，即係有啲心理因素會即係炒翻上嚟，炒美金上嚟，咁令到啲商品都下跌啦，係嘛？咁但係長線嚟講，呢個經濟係需要經過食完藥就減藥，減完藥就停藥。咁其實呢個係必經階段，係好嘅，係好嘅跡象嚟嘅，係。咁啱啱阿 Greg 就講到，即係如果停咗 QE 就令到個金價就可能會跌啦，因為我哋見到收咗水之後，咁商品市場都有一個動盪喺度。咁但係長遠嚟講，對於金啊、股或者債，我哋嗰個投資策略又應該係點呢？咁黃金嚟講真係跌得幾離譜嘅嚇，但係即係技術上呢，就唔好喺呢個位暫時去買入住啦。但係都係一個我哋認為技術上係尾聲嘅跌浪嘅尾聲。但係基本分析上呢，係因為我諗因為嗰個又係炒退市啦，令到黃金嘅需求下跌啦。咁同埋黃金本身唔可以用嘅，即係本身淨係用嚟保值嘅。咁可能比起我哋第二啲即係我哋睇好少少嘅石油呢，係跌幅大好多啦。咁個策略如果黃金唔係話有大個升值㗎啦，但係如果跌得太犀利有個反彈呢，其實都可以買入，但係就唔係而家即係跌多少少，可能一日幾嘅時候再考慮下咯。即係石油就會優先啦。如果係商品嘅話，絕對我哋覺得石油優先嘅，即係係咯。咁如果話睇翻美股同埋港股嗰方面呢，即係似乎睇翻即係港股呢排就真係好似過山車咁樣，而美股嗰排又好似又好翻啲咯，好似嗰個波動性又冇港股咁勁。咁其實即係兩邊嗰個投資策略又大概應該點部署呢？咁我諗睇翻而家港股其實已經跌到一個水平係都幾唔合理㗎啦。咁睇翻兩邊美股同港股嗰個 PE 嗰個value 嗰個數值啦。咁而家港股其實得9.62 PE 嘅話呢，而家係絕對係值得可以去考慮去即係要買一啲啦。咁當然啦，都要睇翻選股嘅。至於美國嗰邊呢，技術上呢，其實可能喺啱啱今個禮拜都已經係完成咗調整。咁主要睇翻就係用 S&P 500指數去睇翻，可以喺1600點樓上嘅話呢，咁嚟緊應該嗰個繼續慢慢繼續升上去都係可以做到噶。咁除咗股票之外，其實如果我哋睇翻即係商品、股票同埋債市，因為債市都係其中一個好大嘅一個市場啦。咁債市喺受到 QE 嘅影響嘅時候，又會點樣嘅呢？即係債市嗰方面，債市就我諗唔好掂噶啦，而家基本上，因為嗰個之前可能債息還可以嘅時候即係咁，但係而家債息升啦，同埋炒緊退市啦，同埋如果我哋相信美國個 QE 係算成功啦之前冇人覺得成功嘅，如果成功最尾呢，其實會加息。咁其實呢，一路加息或者加息之前市場有預期會加息呢，其實個息會繼續升嘅。咁但係就算你而家去買，可能搏反彈，但係長線拉勻嚟講係一路個價格應該繼續跌，咁係幾高難度嘅，即係買債息。反而我就會用債息啦或者債券價格呢去睇翻市場嘅心理，因為市場心理都會喺個債息啦同埋喺個匯率係首先反映嘅。咁其實我哋
可以用嗰度嚟做啲判斷去買第二啲嘅資產咯。反而我覺得，即係其實你哋都係喺債嗰方面就唔會話即係好實質有咩行動去投資，反而就係攞去作為一個指標去睇翻嗰個即係市場心理嘅。係啊，係咁，其實我想問啦，即係可能聽眾啊，或者散戶或者我自己啦，都可能會用金價去做一個睇翻嗰個即係市場情緒啊，或者市場心理嗰個即係走向嘅。咁其實金嗰個即係跌幅而家跌到咁啦，咁其實即係到時當金可能即係止跌啦回升嘅時候，咁係唔可以向好地話睇翻啊？其實嗰個市場又開始個氣氛又開始即係熱烈翻少少咧。其實咁我諗我哋睇黃金咧，就可能睇黃金之前，其實我哋仲有去睇，其實就係睇嗰個美元同埋嗰個債息先，然後先至黃金係滯後啲反應嘅。咁可能睇完黃金可能已經係事後嘅事㗎啦。咁我本人自己咁認為啦。但係如果到有他日黃金真係我唔知啦，1100或者點止跌，即係升翻上嚟嘅時候，咁都可能係嚴重超買而反彈一個跡象。咁但係之前係黃金係用嚟做避險情緒啦，升嘅時候就乜嘢原因都有㗎啦。咁跌嘅時候都係又出晒啲原因啦。咁但係而家就唔係一個長遠嘅投資價值，但係有一個短期跌得太急啦，即係都好似彈弓咁，即係可能彈翻上嚟有咁嘅可能中線、短中線一個部署咯。但係睇啲信號嘅，可能我哋會再睇前少少，即係可能啲貨幣啊、匯率啊咁樣咯。咁但係即係睇翻成個6月，其實港股跌咗咁多，除咗係受到 QE 個影響之外，就係因為中國嗰方面就係冇水啊嘛嚇。咁睇翻就早前中國 SHIBOR 咧，即係嗰個升咗好多啦嚇。咁但係睇翻內銀去缺水，而人行最終都冇乜點出手。咁其實點解個原因會係咁？點解唔出手呢？其實呢個就我都覺得幾得意嚇。咁星期1、2咧升到咁咧，其實個同業拆息啦、抽升咧，其實係得兩樣嘢啫。一係嗰個嘅貨幣供應唔夠啦，一係就需求增加啦。其實星期1、2咧，市場係預咧，人行咧係有嘢去做，嗰度係主動性，人行可以做咧，就係加多啲貨幣供應，好簡單，逆回購就等個消息可能就炒上嚟啦。咁但係偏偏唔做，咁我哋都認為咧，其實佢哋係有意係咁樣做啦，想有一個政策想落實，佢都強調星期2、星期4都強調翻佢會維持呢個策略嘅。咁可能亦都係即係我哋可能研究過係佢哋當然啦，佢哋有對於流動性有信心啦。我諗係主要係打擊一啲嘅影子銀行啦，或者一啲嘅即係唔係從正規做嘅一啲嘅機構嘅借貸活動。咁你知啊，新班子上任咧就係咁打壓啲又洗黑錢，係啦，貪腐啊、台底呢啲全部想一次過清晒啦。咁樣其實可能係咁嘅意思，但係佢後尾咧都話會有條件會注資翻落即係內銀入邊嘅。咁但係內銀當然係即係中大型嗰啲嘅銀行股入邊啦。咁等到市場之後反應，其實回穩翻啦。咁呢個拆息抽升係好影響好深遠啦。咁結果唔做嘅話，其實市場都係即係當日同星期1、2都見咗，即係 A 股都見咗底，即係似乎跌勢都暫停咗。但係我諗半年結之後呢，就可能個流動性會好翻少少。咁但係我諗人行都唔好預佢會話出手話會整翻好嗰個貨幣供應，唔會話呢頭講完嗰頭是但啦，聽你講會做翻啲嘢㗎嘛，係嘛？係啊，係咯。咁啊，即係阿貴啱啱講到嘅，即係嗰個同業拆息嘅嗰啲問題呢。其實我今日都有留意到你係喺 YouTube 嗰度 upload 咗一個教學㗎嘛，相關係啊。咁其實即係大家聽眾如果有興趣再留意多啲呢嗰個經濟學上面嘅嗰個意思呢，或者嗰個意義嘅話，咁就可以即係留意翻思玲佢哋喺 YouTube 嘅啱啱 upload 咗嘅嗰條短片啦。咁啊可以知道多啲究竟即係呢個同業拆息嗰個底蘊啊，究竟係做緊啲乜嘢嘢啊？咁其實即係頭先都聽翻啦，未來呢好似即係似乎呢個拆息嘅問題都係以呢個政策主導為主啦。咁其實咁講翻一啲比較實戰啲啦。咁其實喺內銀嗰方面呢，都見到有好多散戶都好似想撈底喎。咁其實而家算唔算一個比較好啲嘅時機？因為都好似跌得 OK 多啦。咁其實即係睇你短線定長線。咁長線我覺得而家係買冇問題嘅，即係因為佢嗰個息率都有5-6厘，嗰個息率派啦。咁其實但係如果短線嘅話呢，其實要睇翻嗰個大市嗰個走勢係點樣啦。咁暫時我覺得恒生指數係守定咗嘅，但係唔好跌穿2202啦。其實今個禮拜好重要嘅，今個禮拜已經成就咗一個即係起碼係反彈。起碼會繼續反彈個趨勢出嚟㗎啦。如果下個星期仲可以繼續咧，試下會唔會見大底啦？但係下個星期如果跌翻穿2幾咧，咁其實內銀實跟住㗎啦，咁就可能會落。所以短線就要睇呢個指標，但係長線有息收，咁但係估值係低啦，不過硬係好似有股力，即係唔俾佢上嚟嚇。咁但係如果你貨就咁長線收息係好止損添嚇。咁去到最後都想問一問翻思玲，究竟即係今年上半年我哋跌咗咁多啦，下半年如果要翻身或者去即係有一啲回報，主力嘅投資
資應該集中喺邊個方面呢？下半年我諗我哋可以睇翻其實內銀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咁另外內險股啦，見到 A 股其實都過去呢2個禮拜咧都曾經出現過急跌，但係喺啱啱今個星期二嘅時候都見到一個 V 型反彈。其實喺2個禮拜前啦，我哋都有提過呢，就係其實喺市場入面，我意思係話投資市場入面啦，咁都係有一啲大型嘅機構投資者呢，其實佢哋都係見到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入市啦。咁另外喺舊年啦，內地亦都有政策容許呢個社保基金呢係增加佢哋持有 A 股嗰個份額㗎。咁所以其實嚟緊下半年呢，可以留意就係同 A 股有相關性嘅一啲行業啦。咁係啦，頭先講嘅內銀內險都可以考慮咯。係啦，咁今日就多謝阿 Greg 啦，同埋 Henry 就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啦。咁其實如果聽眾有興趣嘅話，當然除咗可以聽翻我哋新城數碼財經台嘅財星同學會之外呢，咁亦都可以喺 Facebook 上面呢 search 翻我要做股神，即係C0佢哋管理嘅呢個 page，又或者去留意翻佢哋喺 YouTube 上面嘅一啲教學，又或者嚟緊嘅一啲講座嘅。